誒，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大家嚟到我嘅 channel。咁今日呢，就想喺度呢打一集。哇，好多人！好嘅，今日呢，就想喺呢度呢同大家呢起一個兌換機，起一個兌換機，咁樣，這樣，咁就會喺出邊起啦。OK，咁我哋首先要準備材料呢，就係漏斗一個啦，即係需要漏斗啦，一個按鈕，跟住之後呢，就紅色火把，其實紅色火把唔需要嘅，跟住之後需要台階啦，用咩台階都 OK 嘅，跟住之後對應翻嗰一隻台階相同顏色嘅一個block 啦，跟住將一個盒仔，跟住之後展示欄，然之後呢，今次就想用呢個嘅綠寶石兌換呢一個嘅撫摸金蘋果。好，咁我哋就開始啦。幾時有隻貓㗎？咁就呢個垃圾桶嚟嘅噃，呢度啦。咁樣，首先呢，就起兩格先嘅，三格啦。然之後需要向前行，咁樣喺下邊。然之後上邊呢，就放個箱子，然之後取消前行，就咁樣。哦，sorry。OK，咁就放三個啦。等一陣啦，我 delete 一啲。OK，啱啱就 delete 完畢啦，咁就好啦，繼續啦。牌仔，然之後呢度放，唔係喎，呢個係我哋就要喺呢度咧就放，呢度就要投入呢個綠寶石啦，跟住之後呢度咧三格，跟住之後就需要呢一個嘅。頭就係放喺度，然之後側邊呢，就將佢圍好。OK，咁就 OK 啦。然之後上邊咧就封好。No， 有冇 come here？ sit sit。這裡有沒有？不來吧。唔使打死隻貓，但都係打死咗貓。跟住之後呢度就放按鈕，然之後呢你就只需要 click， 然之後呢放一啲嘅金蘋果入去啦，咁就 OK 噶啦。你可以再放多啲嘅，你可以放滿4格啦。但係呢個嘅就有個唔好處啦，就係佢有一個
即係佢係唔可以變形到啦，即係就算你就咁伸隻手入去都 OK，都可以攞到嘅。同埋佢係唔可以變形，如果你放嗰啲乜嘢入去啦。所以咧呢個咧係需要，呢個係不過呢個係超簡單嘅一個。呢啲大家都可以選擇放啲乜入去都 OK 嘅，唔一定要係金蘋果嘅，因為呢個係唔係冇任何嘅紅色機關啦。OK， 咁就已經完畢啦。就喺度咧，就鋪好一啲嘅石英塊。跟住咧可以睇一格嘅，跟住之後就喺度投一個綠寶石，跟住之後你就攞唔翻個綠寶石噶啦。跟住之後咧就撳一個掣，就可以有金蘋果噶啦。就喺度，跟住你可以執咗金蘋果去。喂！等陣先呢個。好，跟住就繼續放喺金蘋果去，咁就 OK 噶啦，就係咁啦。咁希望大家中意呢個教學啦，呢個超白痴教學。咁呢個都係一個超簡單版嘅一個機器啦。咁即係你咁樣入咗一個，跟住就撳掣，撳掣，然之後就跌咗金蘋果出嚟。或者你可以放個按鈕喺度都得，咁佢都會放出嚟嘅，就係咁啦。但係其實你可以直接放喺手可以撳嘅，咁就咁啦。希望大家中意我呢個設施啦。咁呢個就係食物兌換機啦，咁你就可以呢個係需要有人操控嘅，咁樣。然之後一個人就企喺度，然之後你就合埋上為想要咩，跟住你就俾翻嗰啲嘢人哋，跟住有原先已經準備咗一啲食物喺度，嗰把鑽石叫我之前我教佢，咁就咁啦。希望大家中意呢個設施啦。如果想我拍其他設施嘅話咧，可以喺底下 comment 留言嘅。即係咁啦，咁就希望大家中意啦。即係咁啦，拜拜。